大家好啊！世界盃嘅火熱程度到今晚將會到最熾熱嘅一刻㗎。係咪好期待今晚12號凌晨2點半呢？相信大家都知道世界上而家有章魚哥呢個大名㗎啦，但係聽過蟑螂哥未啊？相信大家都未㗎啦。嗱，而家就嚟等蟑螂哥預測一下啦，睇下佢挑唔挑戰到章魚哥呢個大名先。好，而家就等蟑螂哥幫大家預測下啦。咦，而家開始㗎啦。咦，蟑螂哥而家開始選擇㗎咯。咦，睇佢都好飄忽喎。咦，但係佢而家選擇荷蘭喎，係咪？咦，唔係喎，佢轉咗軚喎。咦，哎呀，好清晰啊！而家佢就入咗去西班牙曱甴屋入邊，享受緊佢嘅美食。都毫無疑問啦，呢個蟑螂哥同章魚哥嘅選擇都係一致啊！佢選擇咗西班牙啊！好啦，大家對呢個結果都會唔會接受呢？呢個結果幫唔幫到大家就唔知啊，今晚就一齊睇下啦。好，我哋有機會再見啦，拜拜。